以前已經揀咗普通話加英文嘅，咁所以一入去嗰間房係英文環境嚟嘅。OK， 咁已經係一個英文老師啦，咁我同佢講英文啦，因為我同嗰個仔講英文，咁跟住繼續同佢講英文啦咁樣。咁但係我相信你同佢講中文或者講廣東話，佢係聽得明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成入到去已經係一個又係玩嘅 open area 啦。嗰個位我又覺得嗰次係已經俾緊分啦，係啦，因為玩到咁上下呢，個老師就會行過嚟同我傾偈，跟住再同個小朋友傾偈，叫小朋友做一啲問佢啲問題或者做一啲嘢嘅。咁譬如佢就話：誒今日邊個同你嚟啊？當然用英文講啦 ，Who come with you 啦，Who is this 啦，咁樣即係指住我啦。咁呢，我個仔就答哥哥咁樣咯。但係佢喺呢個世界係冇哥哥噶嘛，係啦，咁我就唔明點解會答哥哥啦。跟住後尾答翻啱啦，Steady 咁樣啦，咁其實我覺得都係好輕鬆嘅一個環境嚟嘅。